Hello，大家好啊！歡迎咧大家翻返嚟我哋嘅 podcast。podcast 咧通常都係我哋人物專訪嘅一個好地方嚟。今日咧我哋又請到遠在荷蘭嘅同學仔 Peter 接受咧我嘅訪問。希望咧聽緊 podcast 同埋睇緊 YouTube 嘅朋友咧，透過阿 Peter 咧可以了解更多去荷蘭讀書啊生活嘅一啲可能性啊，係咪啊？嗱，Peter，咁啊，多謝你接受我哋嘅訪問啦。咁好多朋友唔使咧，客氣。係啊，嗱，你可以同我哋香港或者睇緊 YouTube 直播嘅朋友，睇緊 YouTube 嘅朋友咧，同大家打聲招呼，介紹下自己啊。Hello，我叫 Peter 啦。咁我自從上年9月就嚟咗荷蘭呢度留學啦。咁到而家差唔多10個月啦。我覺得呢度所有嘢都幾符合我預期嘅，即係可能好綠油油啊，跟住可以踩好多單車運動下，同埋識下唔同朋友，見多識廣咁樣。好啦，嗱，我諗相信咧，好多同學仔咧都想了解下，首先點解會揀荷蘭啊？你對荷蘭當時嘅感覺係點樣？我當時揀荷蘭嘅原因係因為我有個英文老師啦，咁佢就住咗喺荷蘭好多年啦，咁佢都嫁咗一個荷蘭嘅丈夫啦，之後就選擇翻嚟香港養老咁樣啦，咁佢就講咗好多古仔俾我聽啦，咁佢古仔提到嘅荷蘭就係好自由啊，即係我當時聽到佢可以即係大麻係合法化咁樣，我都好震驚啦。跟住有好多親近大自然嘅機會啊，跟住好多單車踩，好中意踩單車啦，令我覺得好似同而家嘅香港經歷緊一個學習模式、生活模式好大對比，而係好嗰個對比。因為你頭先咧一講出嚟咧就話哇好驚訝大麻合法化喺你心目中啊，大麻係啲乜嘢嚟嘅咧？點解你驚訝佢合法化？跟住即係一個老師親口同你講嗱，老師大家都知有老師嘅形象噶嘛，老嗯哼。師竟然啊第一下就同你講，喂，荷蘭大麻合法化，即係呢一樣嘢可唔可以加以解釋一下先？我費事啲同學仔或者啲父母 get 錯咗。呢度佢就好注重即係人權咁樣啦，咁總有一批人佢係即係會中意用可能食煙啊或者即係唔同嘅消遣方法嘅，咁所以佢會政府會俾一班人去到特定嘅場所啦去食大麻咁樣啦，而我嚟咗咁耐我自己冇食過啦，咁我都覺得呢班人係少數嚟嘅，咁純粹佢係即係作為一個自由嘅象徵咁樣。以你喺荷蘭生活咗10個月，你認為或者你了解點解荷蘭政府要將一啲喺全世界好多地方都受爭議嘅嘢嚟到荷蘭會合法呢？你了唔了解背後呢？因為佢呢邊咧，政府就好注重人權嘅，我唔能夠限制你想做嘅嘢。咁 as long as 你唔去騷擾到人，或者你唔去宣揚呢樣嘢，咁好似呢邊喺紅燈區工作嘅性工作者，咁其實都係合法啦。咁相比起好多國家，其實都係好禁止同埋即係好遮遮掩掩啦。咁但係佢呢邊即係可能紅燈區都有個博物館去介紹佢哋啦。我覺得係佢哋會好尊重每一個人嘅崗位嘅選擇咁樣咯，即使係可能性工作者，佢即係一般聽起上嚟冇咁風光咁樣。咁以一個學生嘅角度啊，呢你頭先講嗰啲嘢喺香港係唔會有合法嘅一日㗎啦。咁但係呢嗯，度係合法，但係個秩序如何咧？係咪好混亂咧？係咪好罪惡紛天咧？絕對唔係啊！網絡世界咁發達啦，其實好難去阻止一個小朋友，一個喺學習階段嘅人去自由探索咯。即係我覺得呢度嘅政府與其去打壓呢一啲嘅，即係好奇心咁樣啦，佢哋係會即係主動去攤開出嚟講咯。咁可能呢度仲有好多嘢都合法化嘅，可能同性婚姻其實係呢一個國家係第一個國家合法化同性婚姻咁樣啦，佢哋會將呢樣嘢攤開嚟講，而消除好多誤會。咁可能反對嘅人就繼續反對，但係佢哋即係會尊重每一個人嘅選擇咁樣咯。你嘅意思就即係包容啦。咁對於呢一樣嘢，政府或者學校會唔會提供
教育嘅咧？佢都會 set up 好多博物館，好似我講啦，咁可能紅燈區博物館啦、性愛博物館啦，跟住有個叫色情博物館啦，咁裏邊所有嘢都唔係唔正經嘅，所有嘢都係好教學性嘅。即使學校冇教你，平時有興趣嘅話，都會有個係即係正確嘅途徑去到自己探索。加拿大啦、美國啦，就算係 even 去到泰國，頭先你講嘅大麻呢個問題，佢哋全部都合法咗，但係就造成社會好多問題。以你第一身喺荷蘭，你又點睇呢？呢個合法化對荷蘭嘅社會有冇造成好嚴重嘅罪案率啊，或者好多社會問題呢？冇遊客聽到呢個即係荷蘭合法化呢樣嘢啦，大麻合法化呢樣嘢，咁所以就先會去嗰邊，所以多數係遊客去食咁樣咯，本地人就少啲嘅。咁我又冇乜聽到即係因為食咗大麻而搞事嘅呢啲情況發生咯。當一個國家咧將啲嘢已經公開、自由地去選擇嘅時候咧，就唔會令到國民有好奇心，就唔會遮遮掩掩，就成日都想去試下試下。即係當公開咗，反而冇咗興趣去試。係啊，佢哋都所以有大麻博物館嘅，所以係啦，所以荷蘭人本身咧就唔會好趨之若鶩咁要去食大麻，因為唔係一啲唔見得光飲你食嘅嘢，反而就係旅客，因為喺荷蘭大麻合法化咧，就個個就覺得一定去荷蘭咧就要試一啲我喺我嘅家鄉做唔到嘅事，就乜都試勻啦，係咪咁解咧？嗯哼。各位同學仔咧，留意合法化一樣嘢咧，唔係一個問題嚟嘅。個問題重要嘅就係喺個法例嘅背後，佢其實係想做啲乜嘢？係啦，咁啊越頭先 Peter 都講得啱啊，你越禁咧，你只係驅使咗人哋嘅好奇。你禁止好奇心嘅話咧，其實就引起更多嘅好奇。喺你未去荷蘭之前，你都係從老師嘅口中或者你 Google 去了解咗荷蘭。咁10個月前，即係喺香港準備荷蘭之前，你對荷蘭有咩期望㗎？喺荷蘭讀書？即係呢度讀書嘅風氣其實就好自由啦，即係老師都會尊重你，可能唔係將讀書放喺第一位啦。咁你有自己嘅即係生活啦。咁放咗學之後，咁其實即係你可能都未必係會咪書咁樣噶嘛。我覺得呢度讀書係比較輕鬆放鬆，都係符合我期望咁樣。除咗讀書好輕鬆之外咧，你未嚟荷蘭嘅時候，你仲希望自己喺荷蘭感受啲咩，或者得到啲乜嘢？獨立啲啦，即係可能搬咗出嚟住啦。咁turns out，我覺得即係唔單止係我從我屋企人身邊即係搬出嚟住呢一個獨立啦，我覺得呢度每一個人佢都好獨立咯。咁即係可能大家聽過荷蘭人好直接啦，時會聽覺得好粗魯咁樣啦。但係我嘅眼中咧，我覺得佢哋係因為即係大家都獨立，即係大家都會覺得你就應該做呢件事咁樣啦。如果你做唔到，我又唔會等你啦。所以佢哋都準時嘅。咁所以佢哋話就係要每一個人都好獨立咯。咁所以你當時就覺得，我想獨立啲，所以我就想去離開香港讀書。咁我又問多少少啦，咁要離開香港讀書有好多國家噶嘛，係咪先？好多人中意揀英美澳加，大家聽噶啦。咁你又揀荷蘭喎？除咗因為老師話俾你聽荷蘭嘅情形，仲有啲咩驅使你係揀荷蘭嘅咧？有幾樣嘅，可能學費啦，可能要用幾多錢咁樣啦，跟住就係語言啦。歐洲有好多國家，但係荷蘭個英語普及率係最高咁樣啦。我覺得呢兩範係對我嚟講最大嘅因素。到你真係到咗荷蘭啦，英語普及率可唔可以同我哋香港嘅朋友講啊？有幾普及先？我記得我一嚟到嘅時候，好多地方都唔識走啦，咁我就會主動去問路咁樣啦。咁佢哋即係聽到我係即係外國人咁樣啦，咁佢都會用英文去答我咯。即使我可能翻譯咗啲荷蘭文啊，咁可能我驚佢哋唔識英文咁樣啦，但係佢係。哋一聽到我外國人咁，佢就好自然會切換成呢個英。咁所以你
你就覺得比起其他地方或者其他歐洲地方，荷蘭就係呢一個特別，係咪咁解啊？係啊，係啊。明白。好啦，嗱，Peter，好多同學仔咧都可能會問嘅就係，喂，Peter，你喺香港本身嘅成績如何㗎？嗱，我咧就知道咧，你唔係成績差嘅同學仔嚟嘅喎，你港大同中大都有 offer 俾你嘅喎，係咪啊？係我收到港大嘅 interview 嘅邀請啦，咁又未真正攞到 offer 嘅。嗯咁雖然我成績唔係特別差啦，咁我 DSE Best Five 就20分咁樣啦，啱啱好啦。咁嗯。我諗我應該入三大難啲咯，即係我都會入到大學嘅。嗯，OK，即係但係就未必係你想讀嘅科目，係咪咁解？所以你都係決心向外闖啦，咁樣係咪？係。嗯，除咗你擔心未必可能喺香港入翻自己嘅科目，仲有冇啲咩驅使你係想去荷蘭讀書啊？例如，即係好簡單，學校嘅文化啦，學習嘅壓力啦，可唔可以從呢幾方面同我哋分享一下香港係點，荷蘭又係點嘅？呢度咧，咁即係我一開始 browse 佢個學校官網嘅時候，我會留意到佢呢度嘅國際學生嘅比率都幾高啦。整體嚟講咧，即係外國學生嗰個比例咧都係好高嘅。外國學生、國際學生，你可唔可以分享下身邊嘅國際學生嗰個國籍嚟自大概係乜嘢？咁我身邊嘅國際學生咧，我嘅朋友就會有巴西啦，跟住有波蘭嚟噶啦，跟住有烏克蘭啦，跟住有可能其他亞洲國家就係越南啊、泰國啊、印尼啊，跟住仲有其他南美嘅國家咯，我諗。嗯，咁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其實你而家係讀緊咩科目啊？我而家係讀緊經濟同埋商科啦，咁呢個係我foundation program 咯。嗯，咁你就先嚟荷蘭讀咗個 foundation program，即係嚟緊6、7月就完成呢個 program，就會升去邊一間大學啊？就會升去 University of Amsterdam。哇！呢個世界100強嘅大學嚟喎，媲美香港大學噶咯又冇咁高嘅，不過都唔錯嘅一個排名。喎。OK，好啊。其實之前喺香港讀書嘅情形係點樣？你點樣形容你未嚟荷蘭之前嘅自己啊？未嚟荷蘭之前嗰個讀書嘅模式咧，其實就係點講咧，即係用一個即係好多人亦俾你嘅期望作為一個動力去到驅使我讀書咯，有好有唔好啦。咁好嘅地方就係你最後都會產出咗一啲嘢出嚟嘅，即係你會讀書咁樣啦。但係呢一個係由即係外在環境去驅使你讀書啦，咁個壓力都係好大嘅。咁但係相反去到呢度啦，咁我又唔覺得我讀書特別難咁樣啦，但係我會真正覺得即係讀書即係都幾有趣啊！咁佢教個方式都幾說服到我，其實讀書係應該係自發嘅，係開心嘅咁樣咯。我唔知有冇 get 錯啦。你嘅意思就係喺香港讀書嘅時候咧，你個讀書嘅動力咧嚟自要滿足或者成就身邊人俾你嘅期望，咁所以咧你就去讀書啦。可唔可以話當時喺香港讀書，好似唔係為自己讀書啊？我都係嘅。哦，OK，OK，好嗯。啦，即係喺香港咧，即個感覺個壓力就係嚟自人哋要我讀書，咁我咪讀咯，我點可以唔讀咧？咁樣，但係你嘅意思嚟咗荷蘭咧，就提升咗學習嘅樂趣，係咪咁解？係。你頭先提過一樣嘢就係嚟到咧，老師俾你感覺讀書係為自己嘅，而你又覺得讀書都幾好啊，即係揾到個樂趣。可唔可以具體啲講啊？其實呢邊嘅老師同香港嘅老師有咩唔同咧？呢邊嘅老師佢唔會逼你去補習啦，但係佢會開一啲optional 嘅班俾你去上啦。咁好多時候佢就係根據你幾努力，咁佢就放幾多心機喺你度咯。咁有時候可能你將你生活嘅重點放喺其他領域上邊啦，咁佢都即係唔會去催谷你啊，同你講讀書好重要啊，點樣成，佢尊重你個人發展多過
你學業嘅成就咁樣咯，即係你嘅意思係佢因材施教，可以咁講。即係就算你唔翻學，佢又唔會逼你，又唔會打小報告。但係佢係咪會用一啲方法令到你會自己翻嚟揾佢咧？即係你可唔可以？我哋唔係好 get 到，你具體啲講一講，或者你嘅第一身嘅經驗係點樣？即係講到出席率啦，咁可能佢又未必要你100% 出席晒嘅，咁可能有時候你可能頭暈身㷫或者即係唔知道有咩事發生啦，咁你最後總之個出席率係夠85%咧，咁就可以升到學噶啦。咁當中都唔會有好似香港嗰種即係要你一定交醫生紙啊，同埋即係俾個合理解釋啊，同埋即係佢會懷疑你啊嗰種，即係佢會覺得你唔翻學會有你嘅原因咁樣啦。即係話香港嘅老師咧就覺得你唔翻學就係因為懶扮病，係荷蘭嘅老師就覺得應該翻學而唔翻學係你個人嘅損失，但係香港嘅老師咧就係你唔翻學係因為你懶，冇原因嘅，係純粹得一個樣就係你懶或者你扮病，係咪咁解啊？你嘅意思？係啊，係。哦因為我，OK，我可能中六嗰時咧，咁嗯，因為我都出邊報咗好多補習班啦，咁我有喺香港你時都嘅意思？係啦，咁我就會冇翻學嘅，咁老師就會窮追猛打我嗰啲請假紙啦，咁會令到我覺得好大壓力咯。係因為你已經補咗習，所以你就唔翻學。係，誒咧，嗱呢個我都想了解下，點解即係其實正常嘅學習環境咧，就係我翻咗學校上咗堂，其實就得噶咯噃。但係你就調轉，我寧願唔翻自己應該要翻個學校，就出去補習，跟住就唔翻正常要翻個學校。可唔可以分享下點解你嗰陣時會有呢一個諗法嘅咧？因為當時候其實我中學啦，又名次又唔係特別高啦，咁所以嗰個學習資源有限咁樣啦，咁我就會想到係出去揾老師補習咯，同埋我中學即係佢只派俾你一個老師，咁你就冇得轉噶啦嘛，咁可能有啲老師係夾唔嚟嘅，咁嗯。我為咗我成績，即係我點都會揾個即係叫做最好噶啦，即係我能力範圍揾到，咁所以我就會寧願出去即係俾錢去補習咁樣，都唔上 regular 嘅堂。好啦，嗱，香港嘅同學仔會問：難道你去到荷蘭可以揀自己嘅老師？即係可以咁講嘅，因為佢呢度佢會俾好多地方你發聲，即係可以你同即係學生代表講，或者你寫信俾負責嘅老師啦，即係佢有個老師係管理即係所有學生嘅意見啊、投訴嗰啲嘢。咁如果你即係有原因咁樣啦，去講自己即係唔適合呢個老師，或者即係你覺得你同班嘅同學可能水平太高太低咁樣啦。咁你係有機會可以轉班嘅，呢個係好常見、好 common 嘅嘢咯喺度。哦，即係話喺香港咧，你係編咗呢一班咧，你嗰一年就一定係呢個班呢個老師，佢唔會按照你嘅進度或者能力去有所調教。嗯哼，但係荷蘭咧就唔同啦，嗯哼，係荷蘭係有好多嘅機制去接收同學仔嘅 feedback。而係佢收到你嘅 feedback 咧，唔係收咗就算嘅，佢係真係有對症下藥，佢係會為咗你嘅 feedback 去做相應嘅調教，係從而去幫助你提高你嘅學習興趣同能力。你嘅意思係咪咁解啊？係啊，咁 turns out 即係好自由啦，但係其實冇同學會濫用呢一個機制咯。咁即係可能大家都係講咗自己心聲啊，或者對呢樣嘢嘅意見咁樣啦。咁最後佢哋會即係得到相應嘅解決方案啦，但係即係雙贏咁樣咯會。雙贏添，有冇發生過喺你身上啊？有咁可唔可以分享下？我最後嗰個學期要交一篇論文啦。我嗰篇論文咧又唔係特別差，唔係特別好啦。咁同 average 嘅同學仔都
一樣啦。唯獨我嗰班嘅老師咧，咁佢就特別守緊嘅，比我哋全班都好低咁樣啦。咁我就寫信同嗰個教經濟嘅嗰篇係經濟嘅論文啦。咁我就寫信俾教經濟嗰個阿頭啦嘅老師咁樣啦，去反映呢件事啦。咁最後佢哋會即係幫我哋全班去到重新評估嗰個成績。咁最後即係我都會攞翻個合理嘅分咯，即係average 同我哋成間學校即係差唔多嘅分，即係拉翻勻佢咁樣咯。嗱，你呢一個經歷咧，你諗翻起你以前喺香港，會唔會有機會發生咧？老實講，有一次我視藝都係有個類似嘅情況，但係咧，相比起上嚟，老師嘅態度就即係好唔歡迎咯。咁講緊就係我中六嘅時候，我喺香港咧，咁我讀視藝啦，咁我就要交我份即係學校做嘅一個 project 去到成為我 DSE 最後嘅成績，咁我就好緊張咁樣啦。咁點不知咧，我老師咧就俾一個好低嘅分啦。咁我後來先知道，原來因為我學校之前俾分太高，咁所以我老師因為避嫌，所以就壓低我哋即係之後嗰啲屆嘅學生嘅分咁樣。咁我開始同佢反映呢件事嘅時候，其實佢係好唔耐煩，好唔想改啦。咁後尾係即係喺我仲温緊 DSE 嘅時候咧，嘥咗好多時間，我先即係即係差唔多要搞到見校長，跟住大家好不和嘅情況下咧，咁我嗰個分數先即係有調整咁樣咯，咁係好大嘅對比啊。哦，呢個真係一個好好嘅經驗分享喎，即係話咧，誒，雖然香港同荷蘭都有呢一種反映嘅機制。但係老師或者學校管理層對於同學真正嘅反應嗰個回饋係好大唔同，即係處理嘅方法啦、處理嘅手段啦，或者對同學仔嘅語調都係截然不同。你嘅意思？係啊，香港嗰種接近係即係認同虛設嘅一個俾意見嘅地方咯，即係你意見接受態度就照舊咁樣啦。我哋成日講。嗯，OK，OK，啊，真係好開心啊！Peter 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件呢件事對於你嚟講都有影響嘛？喺香港讀書嘅時候，起碼影響你嘅 DSE 考試準備啊，係咪啊？係啊，我當時會覺得自己即係我嘅聲音好似冇乜力量咁樣，即係總係即係冇乜發言權啊，冇乜 say 啊，即係會覺得樣樣事情跟住老師講嘅，可能就係即係就係一個標準咯，即係我唔中意嘅，但係有咩選擇啫咁樣咯，嗯，即係好躺平算啦，咁樣係咪咁解？真係有諗過。哦，OK，咁啊，好彩你為自己，即係當上天好公平啊，當有一道門閂咗，就有一道門同你開翻啦。嗱，咁好多朋友都知啦，離開香港讀書，特別要去歐美咧，其實英文好重要嘅。Peter，你係咪不嬲英文都好好嘅咧？嗯，係啊，我記得我 DSE 最差嗰科就係英文。可唔可以同大家誒，分享係咩分數啊？三。三都唔係好差咯。我 IELTS 係合格嘅，但係即係我英文水平即係一向都唔係特別好啦。咁我嚟到都要花少少時間去適應咯。嗯，可唔可以講下你初頭嚟到嘅時候個生活係點，或者喺成件事習慣方面，你用咗幾耐時間習慣啊？我當時就應該用咗一個 term 去到習慣嘅。第一個 term 就特別多嘢搞啦，你又要安排你去攞resident permits 啊，跟住攞你嘅 BSN 啊，即係嗰啲居民嗰啲編號啦，即係好多嘢搞嘅，又要申請電話號碼呢樣嗰樣啦。咁第一個 term 係比較難捱嘅，誇張嗰啲啦。咁樣咯，咁我適應咗之後，其實 term two、term three 係幾輕鬆啦，喺度，即係所有嘢都即係已經習慣咗，開始一切都好似去咗正軌咁樣。第一個 term 大概係幾耐？3個月？係。嗯，咁呢3個月人嗯生路不熟，去到首先由全廣東話到
全英文先啦。嗱，呢個係你第一個要適應啦。第二樣嘢係做咗好多大人做嘅嘢喎，又要申請 BSN，又要去揾自己電話號碼，呢啲喺香港應該係翹埋雙手有人幫你做嘅嘢嚟嘅喎，係咪啊？係啊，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體驗咯，即係變相你要自己 book 啊，安排時間啊，將佢寫喺你嘅schedule plan book 裏邊啦，咁樣。喺呢3個月嘅過程裏邊，學校有冇俾支援你㗎？即係有冇老師會照顧你啊，或者去問候你啊，關懷你咁樣嘅咧？有啊，我最記得就係我哋 Term One 係有一個課程叫 Well-being 啦，咁佢會好關心即係外國學生第一年嚟到荷蘭讀書嗰個心理嘅健康咁樣啦，咁佢會即係去俾好多鼓勵啦，或者可能我哋當中有啲同學會遇到嘅困難啦，咁佢都會指出啦。咁除此之外咧，對於我哋申請 BSN 即係嗰啲居民編號啊、居留證啊嗰啲咁嘅嘢咧，咁學校個支援都係好足嘅，佢會寫清咗個地址俾你啦，同埋佢會即係聯絡政府嗰邊啦，咁啊搞一次係專俾我哋學生嘅攞居民證嘅地方啦，咁所以所有嘢都會有個配套咯。嗯，OK OK，咁嗰3個月即係叫做適應期嗰3個月，真係遇到困難或者唔開心，咁你點樣處理啊？你最後尾點樣get over 呢一個 struggle 嘅時間啊？老實講，嗰時又冇乜特別唔開心嘅，即係我覺得即係啲嘢嚟到就近啦，即係佢都係一個體驗咁樣啦。即係。係我會覺得即係 kind of 係 enjoy，即係可能好多嘢衝埋嚟喎，但係呢樣嘢恰恰又證明咗你更加獨立，同埋即係成為一個大人咁樣啦。咁我當時即係我都有啲苦惱嘅，即係唔知嗰件事點拆啦。咁我可能會揾老師啊，揾同學啊咁樣咯。咁大家即係都會有個照應咁樣咯。嗯，OK。嗱，你頭先講開啦，即係老師好幫手啦。咁你身邊嘅同學仔同你一樣都係，因為你讀 foundation 啦，我諗好多香港同學仔都知 foundation 咧就一定係冇 local 同學讀 foundation 嘅，一定係外國學生要適應第一年，咁就有一個 foundation。咁你身邊所有都係初嚟報到嘅同學仔係咪啊？嗰陣時？我仲睇八卦下有冇香港人，跟住冇，原來一個香港人都冇。咁我唯一識嘅一個荷蘭人咧，咁就係我哋去做嗰啲健身班啦，即係我 join 咗一個嗰啲beginner 嗰啲健身班啦，去識嘅。OK OK，咁呢位新相識嘅荷蘭朋友仔，咁啊有冇再介紹其他朋友仔你識啊？少啲咯，老實講，我哋自從個班完咗之後，都只限於網上去溝通咯。啊，明白明白。咁好啦，嗱，你頭先講咧就係你 DSE 就3分啦，咁但係你習唔習慣講英文㗎？當時喺香港。講就唔係幾習慣嘅，咁但係我當時我都中意睇書嘅，我都會睇英文書啦。跟住即係我手機嗰啲設定啊，好早已經改咗做英文嘅，所以還好嘅，衝擊冇咁大咯。嚟到荷蘭之後。啊，即係話其實咧，你為咗部署嚟荷蘭，你本身已經做咗適應嘅調教，令自己盡快習慣一個英語嘅環境，係咪咁解？係啊，嚟荷蘭或者即係讀 DSE 個準備咁樣。嗯，OK。下一集 Peter 會同大家分享喺荷蘭讀書嘅生活有幾咁多姿多彩。想知道點樣把握讀書時間去探索歐洲，記得留意下一集啦。